你覺得呢個領導咧應該要顯示咩嘅特質啦，或者能力咧？要有目標感啦，要能夠以身作則啦，要能夠公平對待每位同事啦。但係咁多我哋可以點做咧？我試下用一句嚟到概括，就係一個好嘅領導就係要能夠令人有能力同埋有意願去一齊達到公司啦、機構啦或者團隊目標。好高興嘅你會有高意願高能力嘅同事啦，少少不幸嘅你有一個低意願低能力嘅同事啦。有啲會係 mix 嘅。你如果對住高意願高能力嘅同事咧，你同佢好細心做個 project brief，每一樣嘢都問住佢，你估有啲咩效果咧？咁第二啦，你覺得咦咁細心曾經嚇走呢位同事喎，但係咁巧啦，你對住一個啱啱入職好有 passion 好高意願嘅同事，但係佢對公司嘅內部又或者好多嘅 process 仲係一竅不通嘅時候，你又拍佢膊頭，我對你好有信心㗎。你估嗰個同事又點諗呢？其實你係咪一個咁 flexible 對住唔同嘅同事，你都會撇除自己嘅性格傾向行為傾向嚟到對準做嗰個應該要匹配佢哋嘅一個領導嘅 style 呢？